去過好幾間教會嘅 AGM 啊，好多人最多人討論嘅係乜嘢呢？爭議大部分都係喺錢啊、budget 嗰啲問題上邊嘅。嗱，處理錢我肯定係要同你講係要好小心，都係聖經嘅教導嚟㗎。但係態度啊，討論嘅態度可唔可以好少少呢？詢問查詢同質疑係有分別㗎。你唔係質疑咁嘅話，唔該就謙卑少少，唔好叫其他人覺得係一種質疑，好似未了解就落咗結論，或者好多陰謀論喺背後對即係點點點點點咁樣嚇。而我最想問嘅就係點解關於教會方向、牧養嗰啲策略等等呢，就最少人問過，最少人理嘅喎。但係去到年中啊嘅時候呢，突然間發覺，咦？嗰啲牧養啊，教會嘅方向唔係好啱自己啊嘅時候咧，就多多聲氣。咁你想點啊？錢就緊張，牧養就唔鬼理，唔怪得知啲咁多人都覺得教會咧不務正業啦。